今時今日嘅香港打造成為一個城市之都，沙公呢就約咗我今日嚟呢一度食晚飯同埋睇比賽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咋。呢間先進廊位於快活谷大看台嘅4樓，餐廳設有大堂座位同埋露台座位，當中露台座位呢可以睇到每場賽事嘅終點處嘅。而家係5點鐘，唔係好多人，所以我哋揾咗位坐下先。呢張係180蚊嘅餐券，攞住餐券就可以去攞食物啦。呢度套餐呢有3款俾你選擇，西式、中式、東南亞風味都有嘅。唔夠食亦都可以加購小食。套餐呢已經包括無限飲品㗎啦，飲品呢包括奶茶、咖啡、中國茶同埋汽水。中意嘆翻2杯嘅話呢，呢度有個 wine list 嘅，啤酒都有。我哋就點咗個燒春雞套餐，除咗個春雞之外呢，仲有飯啦、生果啦，呢個係燉湯，同埋小食呢有皮蛋子薑，賣相都唔錯嘅。另外一個呢，我哋呢就叫咗個燴牛肉，佢有餐包薯蓉，有個甜品，有個沙律，同埋有個湯。牛肉咧都唔算牛肉啊，係牛腩啊，都好多嚿嘅。投注區咧，對出呢一度咧就係看台啦。賽事咧就可以喺呢一度。對，跑，嗰度就係終點啦。我就覺得如果你有朋友嚟香港嘅話呢，可以帶佢哋嚟呢一度食飯，同埋咧欣賞啲比賽嘅賽事嘅，推廣下香港呢一個城市之都。賽事開始啦，呢度嘅氣氛呢相當之好啊。可惜我錄呢一條片嗰陣時候收音唔係幾好啊。嗱，啲馬咧喺你前面跑過嘅話咧，個個都非常之興奮啊！聽到啊，呢度嘅氣氛好高漲嘅，每當一衝刺嘅時候都好高漲嘅。除咗有比賽嘅賽事睇之外咧，仲有人載歌載舞㗎。而家大約係8點鐘嘅時候，你睇下，成個餐廳都已經滿晒座啦，幾多人，幾熱鬧。今次沙公嘅安排咧好有新意，亦都好滿意。